行見到你喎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知啊，因為我終於可以嚟到啦。係啦，點解你用終於可以嚟到咧？因為我說服我媽嘅過程有啲困難。哦，說服，咁你不如話俾我聽，你點樣交俾你成功說服你阿媽好唔好啊？首先咧，先係同我老豆講點解我想去，然後咧，係我老豆有同我阿媽講樣，我要再同我阿媽講樣，佢要讓我去啦。係，咁你用咩？有咩理由啊？就係就係話，呢個可以去學英文啊，係啊又可以學英文增勁啊，又可以咩啊？又可以去學習啊，又可以去學習學習其他嘅文化。文化，哇！呢個理由好強烈啦，嚇。咁你仲有冇咩期望啊，Alice？有就係可以玩得開心。玩得開心，要點樣玩先至會開心咧？你覺得？我諗下先。就係嗰句啦，大家唔好嗌交啦，咁樣。哦，唔嗌交就開心啦，係咪？咁合埋嘴喺邊度都開心。好。咁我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咧你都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用你嘅口才啦，係咪啊？用你嘅理據咧去說服你屋企人啊，然後終於咧如願以償，我真係為你高興。我預祝你有一個好愉快、好難忘又真係好開心嘅充滿挑戰嘅旅程。好多謝。好唔好啊？OK。多謝。